我啱先聽到呢個父親講咗一個好感觸嘅話，佢話我40幾歲我就白頭人送黑頭人，我都冇睇得似佢上大學。佢竟然講咗一句，呢個小朋友其實家教都幾好，因為佢話佢對唔住社會。佢話佢仲講咗，佢話佢自己犯咗法啊，咁樣講咗。我對唔住哥哥，對唔住個女，大老公玉婷都係我個女嚟噶，我都好想見佢。你對唔住所有天下嘅啲人，唔止話對唔住你個仔，對唔住你老公。我封咗嗰個媽咪嘅咪，因為我想送首歌俾你哋聽聽。和從前一樣牽你吻可是你不在我身旁，躲進風騷去安康。喂，我係聽到你講嘢嘅，點樣咧？哎呀，我練咗，我啱先係咁嘅。我自己作為一個父親，其實我今晚都加班得幾夜嘅，跟住飯都未食就湊住仔女啊，即係做完作業先，嗰種感覺，我啱啱先落去煮咗個飯食，我真係啱啱放喺度，都未食2啖，我就聽到個父親上嚟。其實我自己都多少忍唔住，係真係忍唔住，我直接我依家去喺間屋揾咗一間空嘅房，加咗價我都會上嚟。哇！我覺得我都頂唔住。點解？真係頂唔住，呢個真係唔係人嚟嘅。聽到就所有天下人都係頂唔住，所有聽到嘅咧。真係，我即係我關注咗小圓姐姐都有一段時間，即係平時都仲忍得住，加上呢個根本唔係人嘅，係唔係人嘅都畜生都不如嘅真係。呢個唔使，我要放你落去啦。第一唔能夠講呢兩句話，我要先放咗你落去先，因為佢等下我封號嘅。嗱，你等下再連上嚟吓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會封。我爸爸講兩句嘢。你等佢平復少少先啦，因為我封咗佢哋兩個嘅號，因為咧我等下會俾人哋 cut 落去。講真嘅，因為係咪聽緊嘅都？佢而家封咗佢兩個嘅咪。係，唔緊要，我照講啦。呢位爸爸，咁咧，我想講，我落線啦。咁我其實係一個小人物嚟嘅，但係咧，我冇匿名噶。如果咧你真係想搵人傾偈，或者有咩需要幫助嘅話咧，我24小時會等你電話，或者等你嘅信息。我可以無任歡迎，可以聽你電話，或者真係有咩需要幫忙，你可以直接聯繫我噶，我冇匿名噶。我唔講啦，小姐姐，我落線俾其他人佢講啦，唔該晒。記得啦，呢位爸爸，我敬佩你噶。其實我都好敬佩。嗱，咁如果你金吉仔你要落去係咪？係啊，我俾其他人上嚟啦。其實講嘅嘢我都講唔到啦，只係如果呢位爸爸有需要揾我，好難忘記嘅件事嘅。關注我啊，我24小時我都可以同你傾偈噶，冇問題。或者有咩需要幫助，略盡綿力嘅話，幫到手，你可以直接揾我。唔該，小姐姐，我走啦，唔該。送首歌俾你啊！又係我嗱，首先咧，大家上嚟停一停先。首先大家上嚟啊，一直鬧個女嘅冇用嘅，呢啲人鬧唔醒啊，浪費口水。而家解決問題。冇鬧佢啊，冇鬧佢。唔係，而家停一停，而家解決問題啊。首先啦，叫一個哥哥仔咧帶個女去睇一睇嗰啲咩心啊理然之後點樣教佢，即係由陰影中走出嚟。嗰個所謂嘅老母咧，就千祈唔好走翻去刺激你個女啦，冇見啦啲人。我已經將佢哋我取消佢哋嘅靜音啊！我而家電話都唔好打翻去啊！聽到你把聲都煩啊！我取消你哋嘅靜音啊！小圓，個啲咁樣嘅問題有排都走唔出噶，我40年都未走得出嚟啊！我都已經40年啦，都未走出嚟。呢個雖然你哋話10幾20年夫妻嘅，但係呢咁樣千祈唔好做夫妻嘅，你走你個法律行動去追究呢個女噶啦。直頭係起訴佢。呢個爸爸你好啊，爸爸，即係我唔叫你一聲阿叔啦，我專稱你一聲爸爸啦。我同阿芳結婚咗21年噶啦。你睇養到個仔話過多幾年大四方冇嘅，再過多幾年啦，成家立室噶啦，而家冇咗啦，真係。走法律途徑起訴噶啦，阿哥哥。你話乜嘢啊，哥哥？我自己都晚晚都瞓唔着噶，我都係成日